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西貢阿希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間西貢市中心兩房352尺，大概352尺。價錢498萬，498。呢個位置係鄰近海鮮街、西貢碼頭、小巴站總站、小巴同埋巴士總站。有興趣嘅就聯絡我啦，多謝收看呢個頻道。